冇嘢冇嘢，好啦。點樣學習呢個正向魔法密碼咧？好簡單。首先第一步，我哋舉高隻手指，左手右手都得，邊隻手指都冇問題。第二步，我哋一齊指住個一嘅聲。正向魔法密碼好簡單嘅啫，就係我哋所有觀眾朋友咧一齊熱烈大聲講1、2、3 Love Magic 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同全場嘅朋友一齊互動啦，嚟啦！舉高手指，指住個一嘅聲，然後我哋一齊熱烈大聲講，開始1、2、3 Love Magic。突然之間咧變咗啲嘢出嚟喎，呢個咧都係我嘅祝福俾大家，希望大家咧喺我哋嘅生命裏邊，無論遇到幾大嘅挑戰都好啦，呢一個咧都係上天對我哋呢份嘅祝福同埋禮物。只要咧我哋對每一件事都能夠用一個感恩之中心去面對，跟住咧對每一件事亦都會積極樂觀嘅態度嘅話咧，我相信咧上天一定係最好嘅安排嘅。希望咧我哋在座嘅所有嘅朋友一齊努力，一齊加油，好唔好啊？多謝各位。冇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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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啦，而家個袋第二啊，個袋底咧有個拉可以咧3百嘅，睇住啦，1、2、3，瞬間咧就變條絲巾喎，應該聽到掌聲啊！好啦，檢查先，你係咪真嘅？好啦，而家咧嚟咯喎，個袋冇嘢係咪？數1、2、3，你就放落個袋裏邊，將綠色絲巾1、2、3放落去 ，magic 攞出嚟，攞出嚟，伸隻手落去，攞出嚟，咩嚟啊？咦，變咗條底底嘅，點解咧嚟㗎？唔係，咦，好似係我喎！哇，你大庭廣眾變啲咁嘅人出嚟啊！呢度咧起碼都有1萬幾千人啦，呢啲嘢留翻喺屋企慢慢玩。好，唔緊要，同你講下笑啫。嗱，個袋冇嘢係咪？放落去，放去1、2、3 magic 攞出嚟。嗱，明明係絲巾嚟㗎嘛，係咪？嗱，俾多次機會你啊嗱。嚟咯，放落去 ，magic 攞出嚟。嗱，我變到呢度咧，希望大家一齊幫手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點樣做好簡單嘅啫，但係大家一齊舉高隻手指，一齊指住個吉嘅袋。咁我哋咧所有朋友一齊講呢個嘅正向魔法密碼咯喎，放落去1、2、3 ，Love Magic 攞出嚟，耶！哇！絲巾又變翻出嚟啦！呢位小朋友變得相當精彩，再次表現。好，你企前一步啊！你發覺咧，佢件衫咧好有特色㗎，就係呢個衫裏邊有個袋嘅。你睇個袋裏邊有咩嘢？都有錢變出嚟㗎喎 ，thank you。好啦，輪到你咯喎，你笑咗佢好耐啦。好啦，企前一步先。嗱，你呢個笑容我先，多啲。係啦，你發覺咧，佢件衫咧好特別啊！因為有青蛙仔喺度嘛 ，Hello 喎，掌聲唔該。好啦，識唔識咧？單腳咁樣去做，單腳，排頭都有錢喎。嗱，Vincent 哥哥玩咗咁耐咧，我聽到大家咧台下非常之熱烈嘅反應啊。咁How many you got? Yeah, we're almost there. Coco's line up. Coco, what you got? Flower. Wow, pretty. Is it you?